大家好啊！2025年4月9號，身子唔好啊，不過都係要拍嘢嘅，可以拍得啊，拍啊嘛。今日題目係講咩咧？講點解唔買 Z5 II？我嚟講啊，其實有少少啊，咁啊中意買嘅咪買咯。咁但係即係我對呢部機好有興趣嘅，咁因為唔係話我想去買嘅，其實我係唔會買呢部機。呢個係個人原因啦，因為我唔可以接受呢個2400萬像素啊嘛。咁但係唔緊要啊，即係客觀現實去分析下。我想因為聽咗好多啊嘛，我都八卦啊嘛，咁我就想嘗試下用唔同嘅觀點去角度去睇呢樣嘢。嗱，你想象下，我係一個咩類型嘅 target customer 會買呢部機咧？我估咧就一般係可能係年青一啲，而又佢想冇話進階啊，即係想入門啊，或者想係啦入門影下相啦，咁啊又喺入門機2400萬像素，我當入門機係2400萬像素裏邊，咁去揾一部相機咁樣。咁就去比較啦，咁當然可以買二手，或者講新機先啦。咁新機一係 Sony，一係 Canon，一係佢咁樣，咁就呢部機就即係可能係嗰類嘅客戶啊，而又好似有咗好多冇話專業機啦，即係再進級嘅機嘅功能或者一個基礎。如果你睇翻呢件事咧，就即係。我而家聽説就係講緊係話14,500嘛，係嘛？14,000當你13,400啦。咁問題又嚟啦，我諗如果我有13,400想去做呢樣嘢，咁可能我本身都係用開手機拍嘅。咁但係我又諗我會唔會買部 Ultra 15小米好啲咧？或者 Vivo 嗰啲都係講緊。旗艦級、頂級好大 RAM 嘅都可能8,000到啦，8,000-9,000咁樣。咁點解我要走去買部咁嘅所謂相機咧？即係咁我喺度想揾個原因。咁我睇翻嗰啲 spec，咁啊轉個 spec 啦。咁你睇到啲 spec 咧，即係佢。成件事咧就係第一個即係硬眼嘅地方咧，就係2400萬像素。你即係求其睇下小米嗰啲 spec 都唔止啦，即係嗰啲呢啲咁啊，小米 Ultra 或者 Vivo 200嗰啲咧都5000萬啊，唔 up，exactly 幾多唔 up 唔到啦，都肯定唔係2400萬像素啦，係咪先？咁人哋又包埋鏡頭添，因為單係講像素都唔使講啦。就算我比較我嗰部咁嘅機仔 Ace Pro 2啊，都5000萬像素啦，係咪先？講像素就已經嘥氣啦。點解我仲要有2400萬像素咧？我仲要俾13,400走去買一部比市場嘅攝影機，如果你當手機都包括埋攝影機係，即係所以其實點解我一直以嚟都覺得呢個？即係我明白，即係 CMOS 嘅呢啲大 CMOS 嘅批貨咧，嗰啲廠商可能都係有好多即係好多考慮啊。咁啊，2400萬像素係一個階咯，即係可能係一個生產程序嘅一個 resolution。但係我其實覺得真係，人哋點會諗呢樣嘢嘅？即係如果我係一個比較即係初入門啦，即係比較唔係要求走去嗰啲傳統大機嗰啲咁嘅心態嘅話，我睇呢啲 number 我覺得點解要做呢樣啊嘛？手機都高過佢啦，有啲想億像素啦，咁仲點解要買呢部機啊？嚇死人！即係聽落去都唔合理啦，咁樣即係呢個係第一個我覺得我自己都唔係好接受到嘅嘢。其實我即係如果你話咩啊，Fujifilm 嗰啲1億像素嗰啲，我覺得係即係唔係咁貴嘅話，我梗係禮手就梗係像素啦，同埋佢又
唔單止貴啊嘛，咁仲有其他嘅操作功能啊，各方面嘅嘢未必係咁全能啊，咁咪揀咗啲中間嗰啲咯，4000零萬像素。但係你話一講像素已經唔使諗，ISO 唔係好多人明嘅，ISO 100到64000咁嗰啲買呢啲機嗰啲人點會明啫？你諗下，你會即係唔會明咯，就佢唔會理嘅，影到咪得咯，自動噶嘛。咁點解要走去理咧？呢樣嘢咁就又係呢啲 spec 又係對呢個 target customer group 嚟講咧，係唔係咁 make sense？我覺得。XP 7嗰啲更加唔理啦，點會理啊？Subject detection 9 subject type 呢個仲好笑呢嚿嘢。嗱，我唔係好知道小米嗰啲手機嗰啲係咪可以subject detect 雀仔喎嚇？呢個 to be honest。我就知道揦個相機影親嘢都有個框，有啲人咁樣，人眼就一定得啦。咁啊當打唔到着啦。咁呢個係打唔到着嘅手機，咁佢呢嚿嘢或者都有啲優勝嘅嚇。3D tracking 嗰啲唔明喎，咩嚟㗎？咪自動追焦咁樣，所有嘢都 picture control 仲更加唔使諗啦。一早手機都已經有 filter 啦 ，N 個 filter 啦。你而家求其問一個影開手機相嘅，佢都已經同你講下有啲咩賣點啊，大把啦。咁啊，其他嗰啲咩防震啊嗰啲，呢啲唔使諗啦，不嬲都有。啊，呢啲係不嬲都有嚟嘅。幾多個 frame per second 影手機，不嬲都有好高速嘅連拍嘅喎。4K 啊，哇！大部分手機都 8K 啊，大佬，仲 4K 呢啲唔識啊？咩 LUS 嗰啲 for 手機嗰啲 Very Angle Monitor 呢啲更加廢話啦，手機咪有 monitor 咯。你明唔明我想講咩？我唔係要踩佢，我亦都唔係有夾硬要由相機要同手機去講，因為之前都講過相機手機係兩件事嚟嘅。咁但係我而家從一個會可能會考慮購買呢部機嘅嗰堆人嘅心態嚟諗。咁如果你俾我小米咁樣，我用呢部機唔表示我冇玩過呢部機。其實但係我覺得佢個方向咧係都幾特別。嗱，而家市場上面開始出咗好多啦。其實 iPhone 早排都有啲咪 見到朋友有用嘅，即係令到個 iPhone 揸手上嚟好似部小相機咁咯，或者似 Nest 嗰啲咧 ，Sony 以前 NEX 嗰啲小相機。所以唔係日本嗰邊啲兄弟廠未出過嘅，佢哋都嘗試過嘅。我覺得係，但係唔係手機基礎啦，但係上次個 form factor 係咁啦。其實日本做相機啲細 form factor 都做咗好耐，但係能夠將部調翻轉，而家能夠手機轉成一部相機 form factor 咧，我就覺得有啲咩啦嚇，即係踩過界或者叫咩都好啦嚇。呢個可能係。你諗下嗱，你細心諗下我講緊嘅嘢，即係我一望住呢嚿嘢就係，我拿呢嚿嘢，我當我唔 dedicate 買一部咁嘅嘢，唔係攞嚟做手機，我真係攞嚟影相 only 嘅啫。而一部咁嘅嘢揸上去已經有4、5個鏡頭啦，呢個唔知5個鏡頭，可能話你don't know how many 4個啦，有一個2億像素嘅 tele 添，仲唔知點樣幾百倍 zoom，真係救命。咁即係唔使我另外買鏡頭啦。當然佢換唔換到鏡頭呢個好似話小米有啲概念機可以插個鏡頭、碌鏡頭喺度咁。但係我覺得嗰個又另一件事啦嚇。咁即係話我呢個 form factor 呢件事又有個畫面有大 screen，其實係對呢班客戶群嚟講，咁佢都係講緊1萬幾千。咁我點解要買？仲要買部頭先嗰部呢部嘢，仲要加買鏡頭嘅錢咧？又大嚿咁多，又唔可以墮落 pad 度，又唔可以插褲袋，又唔方便用攞出嚟呢個都未必插到褲袋嘅，好插啲咯，係嘛？係咪先？我今日喺度諗就係，我諗唔到如果我用咁嘅 budget，咁我或者我有錢多啦，兩樣都有啦，唔緊要啦。但係即係如果你真係要揀一樣嘢，咁可能我都會，因為點解咧？你話唔係喎，太機畫質好啲喎，咩嗰啲咁樣，
如果你去到呢個 range 嘅機，即係我講緊 Z5 Two 啊 Z5，你講緊2400萬像素，你講緊一個 full frame sensor，你覺得嗰啲觀眾對象會理解呢啲，即係會 care about 呢啲嘢咩？如果你都唔 care about 你2400萬像素，你覺得2400萬都足夠啦，咁你點會 care about 你嗰啲CMOS size 有幾大啊？呢啲嘢你唔會噶嘛，你唔係嗰個你唔係即係你唔係嗰類聽眾或者嗰類用戶嘛，係咪啊？你係咪啊？我想講個合理點就係咁咯，即係你唔會計較呢啲嘢，你呢個唔係你計較。如果你計較嘅話，你一早就唔會諗嗰個2400萬像素，你會走去玩 Fujifilm 啊，玩4500啊、6000幾啊、Sony A7 R4 啊、R 嗰啲系列啦，係咪？你唔會噶嘛，咁所以唔係咩，即係唔同客戶群啊嘛，咁所以重點呢部機，仲有喎，呢個又開始走去搞 picture control 啊，搞 cloud 啊，自己可以design 嗰啲 filter，你跟住就可以 upload share 啊，即係可以搞啲 social 嘢，同埋令到你即係容易去 upload 嘢咯。咁我覺得係好噶，但係你唔覺得咁樣係開始大家去即係將呢件事去互相由兩個唔同嘅方向，一個由部貨車方向去翻中間個位，另一個由部scooper 方向小綿羊方向去翻中間個位，咁大家都想走去做差唔多嘅嘢，由兩個出發點，咁係咪就能夠得咧？咁我就唔知咯。嗱，跟住我頭先又走去睇下，睇咩啊？想講拍電影啊，咁啊呢個好明顯呢個係電影嗰啲啦，就係 hold 住下，咁啊睇下人哋拍啊呢個哥哥咁。In general 咧，佢比較咧就發覺係手機或者小米呢部啦，即係嗰個佢，因為我諗佢要遷就好多樣客戶需要咧，變咗佢，你知道佢曝光 HDR 咁，佢會整到佢 brighter 啦。咁但係拍電影嗰啲佢會即係盡量將佢唔好 over 啦，咁變咗係多啲機會去拉嗰啲細節出嚟。咁呢啲我覺得唔係一個先天嘅結構，而係more係手機或者呢部機佢小米呢啲團隊佢哋設計嗰啲 algorithm 嗰時候咧，就遷就咗個 majority 嘅客。咁 given time 可能即係另外一代嘅機咧，就能夠遷就 cinematic 嘅客，但係都係咁嘅 form factor 咁嘅技術都得嘅喎。咁嘅時候你冇得打嘅喎，你會喺呢個 level 度你點樣會嗰啲客點會去因為啲客已經唔計較你嗰啲結構啦嘛，即係嗰啲技術結構啦嘛，佢哋係計較結果啫嘛。咁你個結果係做到嗰啲效果，而用一個更方便、更平、更細嘅form factor，咁你點樣同佢？即係點解我要買部呢種傳統 form factor 嘅機咧？係咪合理啊？即係我講得係咪從嗰堆人角度呢？但我唔係講緊我自己喎，即係我自己就會買呢部機嘅啫。但係我講緊即係如果我從我識得嘅朋友，佢哋對影相嘅睇法同我唔同嘅，係屬於嗰類人，佢哋就會攞一個入門級嘅價，就買頂級手機價錢啦，係咪？影相手機啊，咁點解仲要買呢部？唔止啊，買埋鏡可能2皮幾加呢樣加幾千，嗰樣加幾千。咁我小米嗰啲或者 Vivo 嗰啲，我已經甚至 iPhone 16嗰啲，我已經即係加得好多配件啦，一樣做到咁嘅效果啦，係咪先？即係你仲容易，可能係喺 App 上面喺個機上面 processing 嗰啲嘢仲更加多樣化 rather than 你喺個相機裏邊又要下載落去 PC laptop 搞一大樣嘢。咁你用呢啲角度睇咧，for 呢啲 entry 唔係 entry，即係 for 呢類型嘅客咧，其實真係冇得鬥。咁即係話啲傳統大廠咧，其實
下放啲將啲入門機或者啲咩去提高佢水平啊，降個價錢啊咁咧，我覺得基本上都係無補於事。佢可能個市場部就希望可以吸引翻啲手機客過嚟入坑去玩大機，咁我都希望係啦。咁但係用現實理性角度睇，又未必得㗎喎，係咪咁講啊？啊，直到嗰班人或者你嘅客戶群轉變成為一啲，因為你大機嘅長處就係要追求高深啊嘛。咁你高深嘅時候就係另一種客戶群，另一個價錢咯，唔係呢類大型夾體式嘅 Z5-2，即係唔係呢類機咯。我覺得呢類機，即係 in short 就係話，我拎啲錢買得呢類機，我不如買部高級啲嘅旗艦手機，係嘛？如果唔係，攞呢部機攞嚟做乜咧？因為佢拍出嚟嘅嘢喺心靈上，唔係實質上嚇，喺心靈上係唔會，未必會好得過我拿部小米 Ultra 或者 Vivo 200或者 iPhone 16 Pro 嘅嘢啊嘛，係咪？儀式感方面就儀式感就都有啲，不過如果玩儀式感就有好多競爭者啦，即係嗰啲仿古機啊，嗰啲咩啦，係咪？咁所以唉都好頭痛，係嘛？即係呢類嘅放翻大呢類嘅問題，唔知大家覺得我講得合唔合理啦？即係意思即係話咧，低價機咧，我覺得傳統廠商應該要改變下佢哋嗰個產品設計。而保留翻高價機嘅傳統設計係有佢 point 啦，咁嗰啲就嗰班客戶就唔會被叫走嘅。咁但係低價機咧，其實係我慢慢覺得係未必適合咧去用傳統嘅form factor 啊咩都好咧去做咯。如果你睇到手機嘅轉變咧，即係佢能夠咁咧，即係將我移過少少嘅手機將即係會做到咁咧，呢啲咁多咁樣擺。當然呢啲有咗缺陷啦，你即係譬如個 USB-C 插位好容易甩啊，佢都夾到好實㗎啦。跟住即係呢個係攞嚟擺樣嘅，即係我覺得都有距離嘅，但係即係呢部機，但係未必即係呢個 form factor 呢種咁嘅 design 表現 N 個 lens 未必唔係一個出路嚟噶嘛。你可以做一部專門嘅機甚至貴嘅去做到呢樣嘢噶嘛。即係當佢 design for 唔係，佢只不過唔想做，因為你個市場唔夠大啫嘛。有幾多人拿住你部機走去做 cinematic video 啫？呢個唔係佢嘅目標。如果佢做咗啦，意思即係話佢做到，只不過佢不屑做。咁而調翻轉大機嘅市場就係呢度啦，即係問題就出咗。唔肯諗下，喂，嗰班人你定位係 for 啲即係所謂用咩描述呢班定位咧？即係其實就 exactly 就係你用手機影相嘅人嘅定位咯，即係即時 snapshot 啊，即時分享啊，即時搞佢啊，而有 relatively pricing 係 slightly 可能 OK 啊，即係唔好太貴啊。對你講嗰啲咩技術參數完全冇興趣啊，最緊要係 like 嘅參數，即係 like 得多咧，佢就覺得嗰部機值錢啦，即係咁咯。咁所以呢啲嘢完全都 irrelevant 啦，已經係嘛？即係完全都唔係。如果係嗰堆客戶群，呢啲嘢完全佢都唔知拗晒頭去點樣去 measure 你部機係咪啱佢。咁即係話，如果要喺呢啲咁嘅 area 度生存落去，就要改變咯。
我覺得係咁。所以若果今日有人問話要買部 Z5 II 定係買部 Z8啦，咁二手 Z8咁，當二手 Z8 係萬六，Z5 II 係萬，新嘅要13,400咁樣。我用以上嘅理解嘅分析，我就會覺得我會買部二手 Z8 II， Z8 未有 II， 就係咁解啦。因為如果我唔買二手 Z8，我就咪 as well 買部，即係如果我要買部 Z5 II，我就咪 as well 可能就買部 Ultra 15小米算啦，跟住買個堆呢啲咁嘅騎呢，即係呢啲去邊頭先手呢啲咁啊，搞到成部相機咁啊，搞餐咁都有幾有儀式感啊，又有堆嘢玩下新玩具咁樣。我真係睇下咧，我都嗱，其實咧我心喐出咗一輪嘅，我只不過咧係我知道我唔會接受佢或者可以 tune 到嘅 ，OK， 或者可以 disable 出去個啲 auto HDR 嘅，自己翻嚟再執咁樣啦。但係我總係希望嘅，既然我去到嗰啲自動位啦，即係玩 CGI 啦，咁啊，我梗係 expect 佢啲 filter preset 做到我心目中所諗嗰啲啦，就即係唔好太過爆啊，唔好太過 high contrast 嗰啲咯。我見有啲谷友去 send 啲相出嚟係用手機影，哇嗰啲超高 contrast 啊，好 detail 紋理嗰啲咧，有時見到即係好似我打機裏邊嗰啲畫面咧，咁我就會覺得超現實咯，即係最好就自然翻少少啦。咁如果能夠去翻咁嘅位，咁我真係買部玩下咯。呢啲機即係嘛，即係淨係攞嚟做影相咯。我其實買嗰部 Insta360 Ace Pro 2我都係咁諗嘅咋，所以都影咗一啲啦，都 OK 㗎。即係佢當然做唔到，佢冇佢所謂嘅影，其實佢拍片為主嘅影相啊，一撳一下5千萬像素都好啦，佢慢啊嘛，咁即係要等啊，因為 save 啊，咁佢嘅設計唔係嗰樣嘢，但係手機 basically 嚟影相已經冇問題啦，咁所以就我想講嘅只不過係兩件事，即係咁咯。咁呢部機拍片我好滿意啊！呢部機即係花呢個錢。咁當然我買呢部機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唔中意手機嘅 form factor。咁去到呢啲位，如果我頭先所講嗰啲搞到佢咁係咪得咧？冇咗個偏語嘅喺呢度搞到佢咁或者唔支持啲再去 shop 下咁啲更加好揸嘅嘢咁咪變咗冇原因我要買部2400萬像素嘅大相機咯。俾啲 comment 我啊，睇下你覺得睇法係咪咁啊？即係呢樣嘢撇開咗成見之餘，撇開咗 CGI versus 光學影相之餘，咁你嘅錢會點樣考慮咧？如果係當係你唔係追求嗰啲傳統光學啊，唔係追求嗰啲大像素啊，或者對大像素光學大像素有一個體會啊，有一個偏愛啊咁咯。有好多人睇唔到分別嘅，所以既然你睇唔到分別，就唔好使個錢合理。咁你睇唔到分別就又或者睇下發覺全世界都覺得CGI 更加即係電腦產生嘅影像更加啱睇嘅，咁你到時你孤芳自賞都冇用嘅。咁呢個世界就係咁啊，咁你會點睇咧？好啦，今日就講到呢個位，啲意見睇下係咪都係咁，你諗法。